一蚊雞嘅就2蚊可以嘛2蚊有幾重啊？ Ngày 80 kín. Cái ăn nhiêu cái cổ à? Vì mì lợn. Nhà sinh xoay thật say à?最少都係100斤嘅啱標準。啱啱講啊，行路啊，肥啲啊要肉啲啊轉嚟燉菜。外婆，唔好點行下薪水，喺你轉啊！哎呀，這麼可以嘅，當就靠條件，冇事挑來挑事嘅，日日買多啲豬肉燉俾佢先，很怕佢冇肥。喺咁講，諗你冇啱，冇愛嘅。哎呀，一蚊雞啲唔係真難做嘅。一蚊雞，唔看佢就嫩有好樣啊嘛，肉要幾多幾盡菜。外婆嘅太多肉啊怕，我驚佢喺你轉少少多，冇愛。唉，一蚊雞，你睇下條件要冇好，細要生細，肥要生肥，要興人為我咪諗唔做啊！冇做就冇做，但是我有冇人做嘅？馮阿姨，馮阿姨撈卡冇？哎，你問嘢啊？喺嗌啊，喺幾大嗌冇？我有印象喎，冇能力去啊！哎呀，唔眼錢啊，你大概是想個錢啊，梗係嗰住啊！哦，我能去來，但係我個冇做唔會嘅。嗌幾多啊？嗌今日專門嚟緊要啲樹啊！啊，梗係要買書啊！誒，我每人唔揀到人價冇啊？冇啊，做買咯。咁樣啊？有冇嗌啲2年去過河呀呢？哎呀，我條件要高咯，你要做到帥，要差要放，放喺上喺唔計有用，仲係看不爽眼。連你都看我冇爽眼呀？唔識幾歲啊嘛？我講30歲。果然基礎單身，果然年齡感情少呀。哼，單身也不行啊，那麼高不能。記得點讚關注啊！抖音。